佢唔揀我啊！小姐你唔係唔好，但係你飲醉酒喎。我冇。你飲咗幾多？老實講啊！飲咗幾多啊？你嬲起上嚟好 Q 嘅。哎，Q 你個頭，快啲過嚟做酒精測試。我唔做啊！我要打俾我男朋友啊！你有男朋友嘅咩？過嚟啊！做酒精測試嚟，白線呢度，踩住條白線，由呢度行過去，行條直線俾我睇。快啲踩住條白線。踩唔到啊！我都踩唔到啊！我踩唔到條白線喐緊啊！佢踩唔到。喐你個頭啊！你飲醉酒啊！你踩啊！我唔踩啊！嗱，我做一次啊，你跟住我做啊，我行完到你啊，知唔知？睇住。嗱，踩住條白線，慢慢向前行，直線啊嘛。嗱，冇飲醉酒又行到啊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喂，翻嚟！我唔玩啊！翻嚟啊！嗱，你而家唔通過呢個測試啊，而家要同你吹波仔啊！嚟，即刻吹！我習慣沖完涼先吹。冇玩啦，冇得沖涼啊！即刻吹！我而家就要喺度沖涼，我要沖涼啊！哇！喂，你收翻埋個褲頭先。咁啲觀眾會唔高興？你佢哋啊，你唔准攞咁多出嚟啊！咁又點啫？即刻吹咯！又冇得沖涼，又要人吹，成日唔沖涼就要人吹。吹屈！而家幾點啊？翻去瞓覺嘛？吹屈！而家嬲啦！嬲啦，玩玩啊玩！